咁咧上一次我講到嘅題目係記唔記得？委身作門徒，人生大使命。即係前個禮拜啦，上個禮拜就係葵芳堂嘅朱長老嚟到同我哋分享啦。咁咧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呢個，我哋一齊讀好嘛？使人作門徒，無私也無形，都幾押韻嗬。委身作門徒，人生大使命；使人作門徒，無私也無形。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講道題目。咁當然厚德商場聽日就會交俾我哋就會開始裝修。咁希望咧一切順利啦。咁可以好快完成個裝修啦。快意思，我知道而家啲裝修都唔容易嘅。咁但係咧，即係我哋就希望出年1月就可以搬遷過去啦。因為呢度嘅租約都係1月就出年1月中就到期㗎啦。咁咧就希望可以銜接到，所以請大家為我哋祈禱啦。咁當然我哋需要有形嘅地方嘅，係嘛？有個地方大家聚集。如果唔係咧，人哋問你你翻邊間教會啊？翻復興教會真道堂啊？真道堂喺邊啊？咁樣係啦，網上因為點樣啊？咁好多時我哋都如果有個有形嘅地方，咁方便我哋啦。但係更重要咧，就係無形嘅喺信仰上邊嘅忠心踐行，係咪啊？傳福音、栽培人成長、使人作主嘅門徒，呢啲係無形嘅，即係冇乜得睇見嘅，唔係一個好有形嘅建築物。哇！你建築物喺度唔錯啊，20年嘅裝修都叫做係嘛？唔係太差啦，起碼未乜都甩漏咁樣啦，係嘛？咁可能你話哇，我第日個地方再大啲喎，即係呢個係一個好似幾高興嘅事。呢啲係有形嘅事，物質上面嘅事，但係更重要係無形。如果人哋問你我哋一間點嘅教會啊？我哋一間有幾千尺嘅地方嘅教會，咁係咪一個好嘅形容詞咧？我唔知啊，可能有啲人覺得咁係非常之好啦已經。但係呢樣嘢係咪重要呢？呢樣嘢係需要嘅，但係重要係咩呢？如果我哋同人講，我哋一間點樣嘅教會，我哋一間大家好努力傳福音，好熱心，好愛主，好忠心，使人作主門徒嘅教會，咁我覺得哇，呢個先至係重要嘅，同唔同意啊？咁所以咧，希望我哋今日分享呢樣嘢。咁講到作主門徒先啦，要付咩代價呢？其實之前都講過噶啦。最大嘅代價係咩呢？係咪以下呢啲呢？記唔記得呢節經文啊？如果大家想聽翻想睇翻呢節經文點解釋啊，聽翻我以前講到啦。咁我哋再讀一次《路加福音》14章25至27節。有極多的人和耶穌同行，他轉過來對他們說：人到我這裏來，若不愛我勝過愛我勝過愛，原文是恨自己的父母、妻子、兒女、弟兄、姊妹和自己的性命，就不能作我的門徒。凡不背着自己十字架跟從我的，也不能作我的門徒。記住耶穌講過呢段說話，作主門徒要付咩代價？呢啲代價係有形嘅代價。哇！要犧牲自己愛主多過愛自己屋企人，甚至自己條命為耶穌死，甚至可能有冇型啊？有冇型啊？為耶穌死如果要死，如果你可以揀點死，你會揀點死呢？大家會唔會覺得呢？以前為主殉道嗰啲使徒，哇，好有型啊！哇，保羅真係好有型啊！即係可能大家都羨慕佢係咪？好敬佩佢。其中一樣嘢就係佢為主殉道啊！彼得為主殉道人始終都要死嘅啫，睇下你點死係嘛？大家想有一日如果你有得揀，瞓喺病床上病死啊，因為突然之間行過馬路俾車撞死啊，即係舉個例啫，唔係咁樣就大家。又話為主殉道死咧，大家諗下，可能有陣時我哋尤其是後生嘅時候覺得，哇，呢啲人好有型啊咁樣，呢啲有型嘅代價。不過唔單止我哋自己做主嘅門徒啦，主俾我哋嘅使命咧，係使到其他人都能夠作主嘅門徒。咁使其他人作主門徒要付咩代價呢？最大嘅代價又係咩呢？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呢？係咪都係頭先嗰啲呢？自己做門徒係呢啲噶啦，咁作主門徒都應該係呢啲啦，即係使人作主門徒。都係愛主聽從主，超過愛家人同自己，甚至自己嘅性命啦，為主犧牲性命啦，係咪呢？咁當然暫時我哋都冇一個人係要去到呢個地步呢個程度為主犧牲自己嘅性命，喺香港暫時都唔使
咁但係咁我哋喺香港做基督徒，為主使人作主嘅門徒，要付咩代價呢？大家有冇諗下？係啊，喺我哋未需要為主犧牲性命之前，我哋需要付咩代價呢？係嘛？需唔需要付代價咧？第一要付，第二要付乜嘢代價呢？其實死有陣時唔係最難嘅。我哋中國以前有啲人就話引刀成一快，知唔知咩意思啊？引刀成一快，即係引刀好快嘅啫。即係俾人一斬頭就好快啫。引刀成一快，即係快當然指到快咧，亦都只係即係一件好快慰嘅事啊！對於佢嚟講，能夠為咗一啲嘅信念啊，可能以前咧就係一啲為咗反清即係去革命嘅烈士，佢哋引刀成一快，佢哋覺得為咗一啲嘢好更加比人嘅生命高尚嘅目的去犧牲，係一件好快慰嘅事。引刀成一快，好快㗎咋，咁樣死轟轟烈烈啊！有時死唔係最痛苦啊，只要死得快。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咧？其實更痛苦係咩咧？可能係長期受磨難先至更痛苦，係咪啊？所以咧，有啲代價咧，其實比起死更難付出。我就稱呢啲為咩咧？無形嘅代價。呢啲代價唔型嘅，唔單止無形，係唔型嘅，亦都咧係無私嘅，無私付出嘅代價。咁我哋今日睇下，所以咧使人作主門徒咧，要付出一啲無私無形嘅代價，有5樣。第一，大量時間，使人作主門徒，要慢慢栽培一個人成長，其實真係唔容易嘅，即係好似你湊大仔女咁樣。你覺得要湊佢幾多年佢先至大個啊？阿爸阿媽嚟講咧，佢一世都唔會大噶，係咪啊？你仔女佢40歲你都當佢細路仔嚟㗎咋，係咪啊？即係真係要湊大一個人成長，要幾多時間？耶穌3年幾同啲門徒朝夕相處，係朝夕相處啦。而家嘅我哋咧就好難啦，亦都冇啦。話你唔會即係牧師同你朝夕相處啦，係咪？你都唔想啦，講真啱唔啱啊？咁樣嚇，咁咧即係好難嘅朝夕相處嘅，係嘛？大家都有自己嘅生活、自己嘅家庭啊，各方面工作。但係其實我哋都花好長時間、好多年嘅恆常相聚，先至能夠栽培人成長，係咪啊？即係我哋都要可能你翻咗教會一段時間，都付咗好多時間啦。禮拜日又翻嚟啦，有小組啦，可能有陣時咧有啲即係教導啦，我同大家上一啲課程啦，有陣時約下食飯見下啦，有陣時輔導下啦，傾下偈啦，傾下心事啦，好多時間先至能夠慢慢令一個人成長，係需要好多嘅時間心力。保羅都係一樣，保羅曾經俾我哋一個榜樣例子啦。使徒行傳20章31節啊，保羅當時對以弗所教會嘅長老係咁樣講，我哋一齊讀啊嘛。所以你們應當警醒，紀念我3年之久，晝夜不住的流淚，勸誡你們各人。當時咧，保羅咧就要去上耶路撒冷，佢途經到一個地方，佢冇時間再去之前，佢喺嗰度用咗3年時間留低所建立嘅以弗所教會，用3年時間喺嗰度佢傳福音、栽培嗰間門徒，甚至咧中間佢興起咗一啲人做長老，即係帶領教會嘅牧養教會人。咁佢嗰次途經嗰度，佢就揾人邀請嗰啲長老由以弗所嚟到佢嗰個途經嘅地方，因為嗰次佢知道係佢最後一次見嗰班人，以後冇機會㗎啦。佢知道佢命運上去耶路撒冷，咪上到羅馬跟住會去羅馬，最終可能喺嗰度殉道。所以佢即係呢個好用心咁樣去同佢哋分享。我3年幾同你哋一齊勸誡你哋、教導你哋，希望你哋可以真係好好嘅警醒。所以為咗使人作主嘅門徒，大家願唔願意花大量時間啊？我知道每個人時間都寶貴，大家都好忙。但係如果你想，我想幫一個人成長啊，即係唔好話做門徒咁嚴重啦。哇，做門徒好嚴重㗎，係咪呢？咁你識嘅嘢教佢咪得咯？自己唔識嘅嘢，咁你再學啦，係咪？就係其實講嘅好簡單，你唔識嘅嘢咪學咯。咁你識咗咪教人咯。
教人點跟從主啦，當然就係咁樣慢慢使人作主嘅門徒。不過係要花時間，願唔願意喺你嘅忙碌嘅日常嘅生活裏邊抽一啲時間，每個禮拜都做一啲恆常嘅。好，第二個要付嘅代價係咩呢？好唔方便㗎，諸多不便。有幾唔方便呢？我哋睇下耶穌嘅例子啊。馬可福音1章34至到37節，我一齊讀嘛。耶穌治好了許多害各樣病的人，又趕出許多鬼，不許鬼說話，因為鬼認識他。次日早晨，天未亮的時候，耶穌起來到曠野地方去，在那裏禱告。西門和同伴追了他去，遇見了就對他說：眾人都找你。哇！耶穌已經好忙碌啦，哇！又趕鬼啊、醫病啊咁樣啊，咁咧咁當然大家可能覺得好有趣，點解咧？佢趕咗啲鬼咧，啲鬼唔俾佢講嘢咧，啊唔俾啲鬼講嘢，唔好講嘢，走咁樣啊！啲鬼識佢嘅，咁當然耶穌可能嘅原因就係費事咧再傳啊！哇！你話即係將耶穌名聲咧傳得太厲害啦，一來可能誇張咗啦，二來咧就係更多人嚟揾耶穌。當然耶穌唔係唔想幫佢哋，不過耶穌主要嘅目的，佢任務使命唔係趕鬼，係咪啊？我哋基督徒嘅使命唔係最主要係趕鬼，千祈唔好周圍揾鬼嚟趕，唔需要嘅啊！如果真係有啲人自己被鬼附嘅嚟到教會，我哋就會趕佢，但係唔需要自己走去山頭野嶺啊！唔知幾多月幾多日嗰啲啊，陰氣最重嘅時候啊，你去學趕鬼，即係唔好搞呢啲。我哋唔係做呢啲嘅，所以耶穌唔係做呢樣嘅，佢傳福音啊，唔希望啲人咧集中喺佢趕鬼嘅能力。咁但係耶穌都需要時間去禱告獨處嘅，正如我哋每個人都一樣，你都需要。無論你有幾忙碌，請你揾啲時間獨處，唔單止自己諗下、思想下、反思下、默想，要同上帝獨處，向上帝禱告，支取能力，同埋支取，同埋咧即係問下佢，我跟住落嚟下一步應該做乜嘢？喺忙碌嘅時候更加需要啊！唔好俾你嘅工作日程咧就帶住你嘅生活，你要知道上帝要你做乜嘢先。所以佢好早天未光就去曠野禱告，點知啲人咧，哇！發覺唔見到耶穌，耶穌咁早起身嘅咁樣，周圍揾佢，即係唔放過佢啊！西門即係彼得啦，哇！追咗佢話，個個人都揾緊你啊！你好得閒啊而家啊？做咩自己喺度啊？好得閒，即係唔該，請你俾啲時間耶穌休息下，可能佢都要行下山。所以有陣時真係噶。但係冇辦法啦，耶穌咪起身跟佢哋翻去咯。大家可以睇埋聖經內，耶穌會嘅，佢會跟佢好咁啊，同你哋翻去啦。好多人揾你，所以其實真係嘅，一個人咧自己想做乜嘢，去邊度都好方便，係咪啊？但係當你要帶住一班人或者幾個人嘅時候咧，唔好話一班啦，但係當你要帶住幾個人嘅時候咧，你要顧及同考慮嘅因素就好多啦，係咪啊？真澳堂開荒嘅時候咧，人少少嗰陣時咧，應該得我阿添同阿添兩個決定晒所有裝修噶啦，冇人俾意見，唔需要俾意見噶。咁做啦，咁簡單咁樣，即係一眼睇晒啦。但係而家咧搬遷啦，係嘛？咁多人啦，我哋都會聽大家意見，人多意見多，我哋考慮因素都好多。比較唔方便嘅係一個人話晒事係最快噶啦，但係我都唔想，真係諸多不便啊！不過我哋都願唔願意咧？為咗使人作主嘅門徒咧，你願唔願意承受諸多不便咧？唔係淨係將我裝修教會啊！即係你嘅生命裏邊，可能有好多人成日都闖入嚟揾你。哎呀，你可唔可以幫我呢樣嗰樣？難得唞下，但係即係當然你都需要顧及自己嘅心靈健康嘅。但係你要願唔願意都好，為咗佢哋使人作主嘅門徒。承受多啲嘅不便咧，喺你生命裏邊俾人騷擾下你咧。好，第三個付嘅代價係咩咧？默默無聞，使人作主嘅門徒會唔會好出名咧？我哋睇兩節經文啦，約翰福音6章2節同26節一齊讀啊嘛。有許多人因為看見他在病人身上所行的神蹟，就跟隨他。耶穌回答說：我實實在在的告訴你們，你們找我並不是因見了神蹟，乃是因吃餅得飽。
6章2節咧就係講耶穌咧，即係行咗好多神蹟，醫好多病，好多人跟住佢啦。但係跟住發生咩事咧？2同26節中間隔咗幾多節啊？2同26節中間隔咗幾多節㗎？好 OK， 大家喺度啊 OK 24節嘅。咁呢24節發生咩事咧？就係跟住咧耶穌行一個神蹟，5餅2魚餵飽5000人。所以咧跟住咧好多人咧就繼續揾耶穌啦。咁所以耶穌喺26節先講呢句：你哋揾我唔係因為見到神蹟，係因為咧哇食5餅2魚食飽晒啦。所以我哋睇下好多人跟從耶穌係因為咩原因咧？見到神蹟啦，係咪啊？見到5餅2魚嘅神蹟啦，有得飽食飽啦。好多人因為睇見耶穌醫病嘅神蹟就跟隨佢，然後咧再睇見耶穌行5餅2魚嘅神蹟咧，就繼續揾佢。佢哋揾耶穌，留意唔係因為睇到耶穌栽培門徒，耶穌已經栽培緊門徒啦。但係啲人揾耶穌，哇好犀利啊！老師你栽培啲門徒好勁啊咁樣。當時門徒應該唔係好勁嘅咋。啲人揾耶穌係因為見到神蹟，哇好勁啊！呢個人好出名啊，就揾佢。所以唔係話我哋唔需要神蹟，我哋都需要。即係我會諗有陣時可能咧，即係有陣時有啲基督徒嘅或者基督教嘅大聚會啦，都係好嘅。可能佈道會啦，甚至神蹟醫病佈道會啦，係嘛？一次聚會上百上千人聚會，咁個講員應該都會出名嘅，都會請啲出名嘅講員先至會主持呢啲咁大型嘅聚會啦。不過睇下栽培人成長會唔會出名呢？栽培人做主嘅門徒會唔會出名呢？都好難出名。栽培人成長係一個一個慢慢嚟嘅，就唔可以上百上千一次過。大家聽我2個鐘講道，你就會做到主嘅門徒噶啦，唔係咁樣，係一個一個慢慢嚟嘅。好似植物生長咁樣，唔能夠急，唔可以揠苗助長或者拔苗助長，唔係會出名嘅工作嚟㗎。有啲唔出名嘅工作，你會唔會做呢？所以為咗使人作主嘅門徒，你願唔願意做呢啲默默無聞嘅工作呢？好，第4個，暴露真我。啲人你使人作主門徒，花好多時間同佢一齊，咁慢慢佢哋就會睇到你嘅真我啦，係咪啊？馬可福音14章33、34節，我一齊讀嘛。於是帶着彼得、雅各、約翰同去，就驚恐起來，極其難過，對他們說：我心裏甚是憂傷，幾乎要死。你們在這裏等候，警醒。呢度係耶穌即將被釘十字架之前，佢當時心情非常之複雜，帶住佢最親密嘅3個門徒，但係耶穌喺佢哋面前。即係我唔知啊，耶穌3年幾同啲門徒一齊嘅時候，應該哇，即係好有自信，好有信心，與所有嘢都氣定神閒，係嘛？鬧人都鬧得鏗鏘有聲嗰種嘅老師，好有權威嘅，從來未見佢驚過，從來未見過佢擔心過，係咪啊？耶穌好似對所有事都胸有成竹。不過今次咧，耶穌真係表現出聖經話驚恐咁有啲英文譯本譯做 troubled、distressed， 即係好擔憂。咁可能都有少少驚嘅。耶穌都會驚咩啫？明知要死嘅啦，明知死，但係真係死，你會唔會驚啊？我夠明知我有一日會死啦，但係當要死嗰刻嚟到，我都弊，未試過啊嘛，大佬係咪啊？試過就冇咁驚啦。不過呢樣嘢冇得先試噶嘛，大佬除非你有一啲真係死過翻生嘅經歷啦，係嘛？即係冇得預習啊。個問題係，我相信耶穌嘅驚，當然因為佢未真係經歷過人類肉身嘅死，佢第一次經歷。第二，因為呢個肉身死唔單止肉身係死，佢嘅靈魂仲要承受所有嘅罪，即係佢嘅成個人啦，要承擔人類所有嘅罪。佢嘅靈魂要同天父喺呢刻分開啊！呢個亦都係從未有嘅經歷。
因為佢已經孭晒我哋罪啦。嗰一刻天父都唔能夠再同佢有聯繫，所以佢嘅心情非常之複雜。佢話我心裏憂傷，幾乎要死。喺佢嘅門徒面前，佢就表現出佢嘅軟弱。所以咧，大家願唔願意咧？當你去真係同人有密切嘅接觸，有陣時好難扮嘅，扮咁多年咩可以？有陣時有啲嘢你表現真係冇辦法，有啲火氣啊都會表現出嚟，有啲脾氣都會表現出嚟啦，係咪啊？冇辦法㗎，係嘛？所以咧有陣時咧，其他地方咧邀請我去做講員咧都幾好嘅，其實，因為講完啊嘛，講完就走啦，其實好簡單嘅啫。去講道，出去講道好簡單嘅咋，講完就走㗎啦，真係。啲問題你哋自己牧師處理啦，係啊。即係你去到人哋聚會，人哋梗係話：哇，你講得好啊！人哋睇見你恩賜才能啦，係咪？但係做牧者咧，栽培人咧係要長期相處嘅。其他人咧唔單止睇見你優點啦，如果有嘅話，你嘅真我、你嘅缺點同弱點都冇辦法隱藏嘅。你生命嘅真面目同埋缺點咧，會暴露出嚟嘅。願唔願意咧？如果有得揀，大家你想向人顯露你嘅優點定缺點啊？有得揀，你想向人顯露你嘅缺點啊？有邊個想向人顯露你嘅缺點？冇嘅係嘛？我相信大家都收埋㗎啦，缺點就係顯露你嘅優點㗎啦。有得揀，梗係唔想啦。不過為咗使人作主門徒，我哋願唔願意冒俾人睇見你嘅真我同埋缺點嘅險呢？願唔願意呢？其實俾人睇到自己缺點都好嘅，咁你真係知道自己有缺點啦嘛。到時哎呀，原來我真係有呢個缺點，多謝你提醒我。好啦，最後一樣會受傷害，使人作主門徒係會受傷害嘅。因為當你付出真感情同埋愛，就有機會受到傷害啦。如果你從來唔付出真感情呢，就好少機會受到傷害，係嘛？所以呢個世界成日有啲人都話唔好付出真感情，因為佢好怕受傷害，唔想再受傷害。曾經受過傷害，所以唔想再付出真感情。我哋睇下耶穌佢被賣嗰個時候發生咩事呢？路加福音20章47、48節，我一齊讀嘛。說話之間來了許多人。那12個門徒裏，名叫猶大的走在前頭，就近耶穌，要與他親嘴。耶穌對他說：猶大，你用親嘴的暗號賣人子麼？即係好諷刺嘅係，猶大用乜嘢記號去出賣耶穌啊？接吻啊、錫啊、親嘴啊？你通常會同邊個親嘴㗎？唔係通常，你應該。即係應該，我哋唔係鬼佬係嘛？成日都同唔同人親嘴，我哋中國人好少親嘴嘅係咪啊？你會同邊個親嘴咧？有冇試過親嘴啊？有嘅，應該忘記咗啫。你細個時候可能啊，呢啲好愛你嘅爸爸媽媽啊、家姐、細佬、細妹啊、親戚啊，錫你啊咁樣係嘛？你會同邊個親嘴咧？點解會同佢親嘴咧？因為你好愛佢，想表達親密嗰種嘅關係。不過好可惜，好諷刺就係猶大用呢個咁有愛嘅親密嘅記號去出賣背叛耶穌，係咪一個好大嘅反差？錫完佢就係要佢死，係咪好大嘅反差？所以咧呢幅畫我覺得幾好。呢個就係猶大啦，呢個就係耶穌啦。想親佢嘴。睇下呢隻手，仲同佢握手先，哇！即係一個好有感情啊，好有親密關係嗰種嘅動作，身體語言握手，再想同佢錫一啖，等人哋知道呢個就係耶穌啦。但係你見周圍嘅士兵已經劍拔弩張啦，即係拿晒啲劍出嚟啦。所以有人話咧，呢個係死亡之吻啊！呢個真正嘅死亡之吻。一錫俾佢錫中就死㗎啦！耶穌亦都俾佢所愛嘅門徒，當然包括猶大，但係仲有其他門徒。猶大出賣佢啫，其他門徒都走咗去，
背叛佢、離棄佢。所以耶穌經歷受到傷害，甚至被殺害添。呢班就係耶穌要栽培嘅門徒，但係佢就會受到佢哋嘅傷害啊！或者大家有冇諗過，受到傷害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做啊？我相信實會㗎啦。人生即係活到而家除咗唔記得自己傷害過人，你一定記得自己被人傷害嘅經歷，係咪啊？受到傷害嘅時候，我哋應該點做呢？上個禮拜呢，葵芳堂朱長老咪講咗係嘛欠債嘅，講咗呢個講邊個故事啊？記唔記得？上個禮拜講邊個故事啊？咧嗰個呢，關於一個女人嘅呢。係啦，即係有個好長髮嘅有罪嘅女人，咁咧去膏抹耶穌嘅腳，呢個故事係講到欠債嘅。咁咧講到受到傷害，我都講少少啦，關於欠債嘅。馬太福音18章23至35節，我哋一齊打開聖經睇下好嘛？咁啊，請大家喐下手啦，唔好淨係咧係啦，用對耳用對眼啦，喐下手。馬太福音18章23至到35節，喺我哋呢本教會嘅新約聖經27頁。咁呢個比喻我稱之為大祭仔同小祭主嘅比喻。咁好簡單大家睇住就得噶啦，因為時間關係，我唔需要大家一齊讀晒啦。23至到35節。咁咧當時嘅背景咧就係彼得問耶穌：我弟兄得罪我應該饒恕佢幾多次夠呢？7次仲唔夠啊？7次好多噶啦，係嘛？因為咧按啲法利賽人講啦，饒恕3次夠噶啦，第4次唔使俾面佢。我已經7次噶啦，好慷慨，好寬容噶啦。耶穌話唔係，係70個7次咁樣。跟住耶穌講咗個比喻，佢話天國好似一個王同佢僕人算賬。哇，慘啊！算賬咁咧，有一個人咧爭呢個王1000萬銀子，冇得還。主人諗住吩咐將佢嘅妻兒咧都一齊賣晒去還債，慘啦，係嘛？好似粵語長片咁樣。咁佢呢個僕人即刻哇嗌呢個主人啊，好慘啊，冇啦，求下開恩啊咁啦。佢話：主啊，寬容我，將來我都要還清。咁呢個主人就動咗憐憫嘅心，釋放咗佢。唉，好啦，見你咁慘，唔使你還喎，免咗佢債，犀唔犀利啊？知唔知1000萬銀子即係幾多錢啊？當時嘅貨幣，即係當然有好多唔同嘅兌換啦。有人話等於今日嘅6000萬港元，有冇人6000萬啊？即係有都唔會講俾我聽啦，一定OK， 6000萬多唔多啊？多啦，係嘛？6000萬喎，好多喎，真係好多喎，6000萬真係唔知幾多，太多啦，唉。好咁咧，但係呢個僕人俾個主人寬恕咗之後咧，佢一出嚟見到佢嘅同伴爭佢10兩銀，佢點樣咧？佢即刻一手揦住佢心口，即係有件衫嘅，當然還錢咁樣啊，還錢。咁呢個同伴又係咁樣，求下你寬容我啦，我將來一定會還㗎，我遲啲還你啫，有拖冇欠啊，唔該啦，求下你。佢點樣咧？佢唔肯，就捉咗佢坐監，要佢還晒所有債先至可以出嚟，告佢，等佢坐監。十兩銀即係幾多啊？頭先就1000萬銀子，呢度爭佢10兩即係幾多？一人計100蚊。你有冇借過100蚊俾人？有冇跌過100蚊？有，跌咗之後點？嬲一陣啫，算啦，100蚊啫，當買小條裙食小餐飯咁樣差唔多啦。今時今日食餐飯都可能100蚊，係咪啊？你會唔會為人哋爭你100蚊捉佢坐監？今時今日，我諗你都唔會咁麻煩係嘛？真係咁大方，大家睇下呢個僕人，100蚊佢都唔放過，捉住佢坐監。
其他部人睇到就好，哇！有冇搞錯啊？好憂愁，就咧話翻俾主人聽。主人就叫咗呢個僕人嚟，同佢咁講啦：呢個惡奴才，你求我，我就將你所欠嘅都免啦。你不應當33節，你不應當憐恤你的同伴，像我憐恤你麼？主人就大怒，把他交給掌刑的，等他還清了所欠的債。最後35節，我一齊讀嘛。你們各人若不從心裏饒恕你的弟兄，我天父也要這樣待你們了。呢個比喻我以前都講過嘅，不過都一段時間之前啦。久不久都要講下呢個比喻嘅。點解呢？因為每過一段時間呢，大家都重新累積咗債務噶啦，係咪啊？每過一段時間呢，哎呀，我今日還晒啦，但係過多3個月呢，你又有新債噶啦，係咪？你累積咗好多人情嘅債務噶啦。嗰啲人情債唔係即係人哋請你飲嗰啲啊。有冇搞錯啊？佢咁樣對我，有冇搞錯啊？佢激我，有冇搞錯啊？佢做咗呢啲嘢。呢就係人與人之間嘅債。久不久呢，我哋都又要重新去清算我哋所有嘅債務。有一篇文章我讀過嘅，呢篇文章咧講到兩夫婦嘅婚姻困境。咁呢個舉一個例子啫。丈夫被妻子發現有外遇，雖然丈夫最後願意回頭啦，即係斷絕呢段關係，翻返去妻子身邊。但係夫妻間嘅關係咧就唔容易修補嘅。咁咧，佢哋一齊去見輔導。輔導員咧咁樣有一段咁嘅説話，我讀俾大家聽。個輔導人咁講，佢話：我諗丈夫已經意識到佢同妻子嘅關係咧已經唔係再好似從前咁樣平等。佢嘅妻子係債主，呢個丈夫係欠債嘅人，係債仔，係咪啊？佢欠咗妻子感情嘅債，欠咗佢照顧孩子嘅債。你諗下，一個欠債嘅人同債主同居一室，債仔同債主一齊住喎，幾大件事啊！佢要幾大嘅勇氣啊！佢一定成日好驚青。點解？因為唔知債主幾時向佢討債，隨時都突然之間向你討債，或者今次向你施恩，日日都誠惶誠恐咁生活，佢心點能夠安定呢？因此個丈夫可能好想改變，但係改變咗啲啲，又褪後2步，佢都唔知道自己將來可以點樣。丈夫嘅自責、罪疚感、失敗感、無能感，加埋妻子嘅被背叛感啦、受傷啦、缺乏安全感，同埋對丈夫嘅失望、唔信任，以至於憤怒呢啲負面情緒，不停咁樣穿插喺佢哋每日嘅生活同埋互動關係裏邊，所以佢哋2個都唔快樂。要解決呢個問題，有咩辦法？只有一個辦法，必須有一個人先停止呢啲負面嘅情緒。大家認為呢個人係邊個呢？呢個人個輔導員話就係妻子，因為佢係債主，因為佢係債主，只有債主有能力去饒恕，係咪啊？只有債主先有啲權去饒恕。所以諗下，妻子唔係冇能力嘅人，唔好忘記佢可以施恩赦免。其實佢擁有能力，只有佢先能夠扶起跌倒嘅丈夫。呢段就係個輔導員講嘅説話。大家諗下，如果我將我哋同人與人之間嗰啲人際關係傷害睇成借錢唔還錢、欠債，就明白㗎啦，係咪啊？你有冇成日同啲債主債仔一齊住啊？你係債主定債仔啊？係咪一齊住啊？係咪好辛苦啊？梗係辛苦啦。當一個欠債人被逼要同債主時時碰面，甚至同住，大家能夠想像個情況會係點啊？可能我哋自己有陣時都處身其中。當然，我唔單止係講夫妻關係，而係包括大家同你身邊嘅人，包括我哋呢班信徒啊，呢班門徒啊，我哋都係時時見面，可能都係時時見面嘅債主同債仔嚟㗎。人與人之間、弟兄姊妹之間，可能都有好多有陣時衝突、
矛盾㗎。你覺得欠咗佢欠咗你，你又覺得邊個欠咗我咁樣。無論邊個得罪邊個債主，邊個係欠債嘅，唯一嘅化解之道係咩呢？唔係欠債嘅還清啲債，有啲債係一世都冇得還清㗎，係咪啊？有陣時真係㗎，冇得還㗎。所以唯一嘅解決辦法就係債主施恩，從心裏邊饒恕。我哋要饒恕，因為呢個比喻話俾我哋聽，我哋都係大債仔，欠咗神無法還清嘅巨債。諗下，我哋本來係一個大債仔，我哋做咗好多錯事，唔單止係得罪人，其實得罪上帝創造我哋嗰位，得罪我哋天父。但係當我哋懇求佢嘅時候，佢就開恩，無條件咁樣免咗我哋債，完全唔使還，完全唔使做任何嘢，唔係要我哋做任何功德去賺取呢個寬恕、呢個永生，唔使㗎。基督教話俾你聽，唔需要，亦都唔能夠靠行為得救。既然神無條件開恩免去我哋嘅債，我哋係咪應該咁樣去免去別人欠我哋嘅小債呢？大家可能會唔會有人覺得有人欠咗你好多債？不過如果比較一下，我哋欠上帝嘅債6000萬同100蚊嘅分別。當然我知道有啲情況係好極端嘅，可能有人嘅家人俾人殺害咗，叫佢饒恕嗰個兇手，真係唔容易。當然係真係唔容易。不過大家諗下，或者我哋都係小債主。我哋成日心裏面都係覺得有啲人欠咗我哋，但係有一點我可以好肯定嘅，就係你同我都係大債仔。我哋欠咗好多人債，我哋欠咗上帝嘅債，所以我哋想再向別人討債呢，因為我哋願意寬恕咧。呢個比喻呢，亦另一方面呢，都話俾我聽，冇錯，我哋祈求呢，神就無條件免我哋債。不過其實呢個免債原來都係有條件嘅，係無條件，但係都係有條件㗎。另一方面，其實神免去我哋債係有條件㗎。有咩條件啊？就係頭先我哋讀嘅經文，我哋再讀一次好吧？馬太福音18章32至35節。於是主人叫了他來，對他說：你這惡奴才，你央求我，我就把你所欠的都免了。你不應當憐恤你的同伴，像我憐恤你嗎？主人就大怒，把他交給掌刑的，等他還清了所欠的債。你們各人若不從心裏饒恕你的弟兄，我天父也要這樣待你們了。係有條件㗎，個條件係咩啊？上帝點赦免寬容我哋，我哋就要點赦免寬容其他嘅人。呢個就係唯一嘅條件。呢度講嗰個人主人好嬲，將佢交給掌刑嘅。呢個掌刑咧，新譯本譯為咧，將佢送去服刑啊。本來欠債要服刑嘅，上帝赦免咗啦。但係如果佢唔赦免人咧，佢要繼續去服刑啊，即係坐監啊。唔知有冇人咧，心裏邊咧成日覺得自己有好多掙扎，有啲嘢放唔低，好多捆鎖，好多束縛咧，捆綁咧。可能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冇真心寬恕人，所以我哋就坐咗監。我哋被我哋嘅呢個即係覺得被虧欠啊，俾人得罪啊，唔能夠赦免原諒人呢樣嘢咧，監禁咗自己嘅心靈，成日喺度坐緊監，唔會快樂，唔會釋放，唔會開心。有乜辦法離開你監獄咧？去赦免人啊！大家亦都睇唔睇到？其實喺呢度，上帝要我哋去赦免人。上帝赦免我哋嘅罪，寬容我哋。其實唔係單單等我哋去接受呢份福氣、恩典禮物。我哋成日都祈禱，哎呀主啊，你賜我呢樣啦，幫我呢樣啦，祝福我啦，冇問題嘅。但係上帝賜咁多祝福、咁多嘅恩典、咁多寬容俾我，為乜呢？唔係單單為咗自己好。上帝賜我呢個人寬容，係要佢寬容翻人，係要成為佢寬容人呢個使命。
上帝俾恩典佢，亦都係要想佢將你恩典賜俾其他人。佢嘅生命就會成為一個咧寬容人、賜人恩典嘅生命。呢個咧就係成為佢嘅使命同人生意義。所以唔好有入冇出，各位弟兄姊妹。哎呀，上帝祝福我啦，寬恕我啦，咁就得啦。入晒好多恩典，有入冇出就慘啦，就會腐爛，就會臭噶啦。上帝俾我哋無論係寬容、恩典、祝福都好，係有使命噶，係有意義噶，係要我哋去祝福、寬容，俾翻恩典其他人。呢個就係作門徒、作主門徒嘅一個好重要嘅使命。我哋都係咁樣去使人作主嘅門徒。耶穌俾人傷害，但係佢嘅反應係咩呢？我哋最後睇埋啦，路加福音23章34節，我一齊讀啊。當下耶穌說：父啊，赦免他們，因為他們所做的，他們不曉得。耶穌喺十字架上面，佢咁樣禱告。可能當然我哋都讀過啦。呢個他們，我相信包唔晒所有人啦。唔單止係嗰啲釘十字架嘅兵丁啊，唔單止係嗰啲咧公會上面咧去誣告佢嘅人啦、宗教領袖啦、等等啦，都包括佢啲門徒。佢哋做緊咩啊？其實佢哋都唔知自己做緊咩啊！佢哋就係咁樣去傷害甚至殺害耶穌。耶穌悉心栽培嘅門徒就係咁樣背叛佢。耶穌悉心栽培呢班門徒，卻無辜受到傷害。但係佢饒恕咗傷害佢嘅人，先能夠向天父祈求，都赦免佢哋。所以，當我哋無私付出愛去栽培人做主嘅門徒，去幫助人、對人好，卻受到傷害嘅時候呢，我知道唔容易嘅。不過聖經教導我哋都要學習去饒恕，亦應該去饒恕。亦只能去饒恕。咁你問牧師有咩辦法啊？即係我幫人嘅時候，如果受到傷害，有陣時真係會俾人傷害。可能佢唔領我情啊，佢調翻轉鬧我、埋怨我啊，幫佢幫得唔好啊，咁樣都有㗎。我哋教會都曾經試過啦，即係好耐以前啦，幫咗一啲人啊，或者我同佢哋做輔導啊咁樣。後來佢哋即係有啲人講翻牧師。佢哋埋怨即係幫唔到啊，即係幫唔到佢屋企人啊，即係點講呢？唔能夠好似佢想咁樣幫到佢哋即係我輔導過一啲嘅姊妹嘅屋企人但係未必能夠幫佢解決佢哋屋企人之間嘅問題。但係最後呢我聽到嘅呢就係佢哋埋怨我，埋怨教會唔能夠好似佢哋想咁樣去幫到佢哋。咁咧即係我姊妹同我咁講啦，咁我就話得咁我話可能真係我功夫未到家啦，輔導功夫未到家啦，做得唔好啦，不過冇辦法啦，即係唔包生仔㗎係嘛？你去輔導人，你去幫人，唔包一定做到㗎係嘛？即係係啦，我都可以希望可以學習多啲嘅。不過我都講多句，我話我幫佢哋輔導咁多次，我一個仙都冇收過。我話我哋教會係咪欠咗佢？我講呢句，我哋或者我同埋教會係咪欠咗佢？咁傳話姊妹即刻冇聲出。咁後來過咗一段時間呢，即係嗰位姊妹就 WhatsApp 翻俾我話牧師對唔住，即係同我道歉翻，話冇問題嘅，你過咗去啦，我只係想你明白一啲嘢啫，唔好覺得人哋欠咗你㗎，人哋幫你係咪啊？可能唔係你期望嗰種幫到啦，幫唔到係點啫？人哋都出心幫咗你啦，唔好當人覺得人哋欠咗你，或者教會欠咗你啦。我哋相信我哋教會弟兄姊妹都係真心無私咁樣去幫助服侍大家嘅。所以我方法咧就係點樣咧？好簡單啫，當錢咁睇就得㗎啦。幫人就等於借錢俾人，預咗佢唔好還，千祈唔好預咗佢還就係得啦。係啊。如果你預咗人哋唔還都得咧，咁你又冇問題啦，啱唔啱啊？你幫人就等於借錢俾人，你有能力先幫到嘅啫，即係你有錢先幫到啦。你冇錢就唔好幫啦，幫唔到啊，係咪啊？你有能力去幫咪幫咯，但係無論幫到點樣，你唔好要佢還，先唔好讓人還。
咁就得啦。希望呢個我自己嘅方法可以唔知幫唔幫到大家。好，總結使人作主門徒嘅無私同無形嘅付出5樣嘢。第一，大量時間；第二，諸多不便；哇！第三，默默無聞；哇！暴露真我，最後仲會受到傷害。咁難嘅工，邊個想打？所以點解啊？點解仍要使人作主門徒啊？咁難嘅工都要做，點解呢個使命咁重要啊？你認為值唔值得？下次我哋再講好嘛？我哋一齊起身禱告。